沒什麼經得起苦楚，轉折變化不怕多。恨什麼真心去愛過，不要計較怎結果。怕什麼皮膚都擦過，還有心中的烈火，至少我看到特別多風景沒白白錯過。日出天空這樣藍，煙花聚集亦燦爛，時短暫也燦爛，我們受傷，成敗之間，風浪打造夢想，希望平順我的人生沒遺憾。家強唔會有事，佢一定冇事嘅。點解會咁㗎？家強昏迷緊，依家重傷啊！唔好咁擔心佢啦，可能情況唔係咁壞咧嚇。家強依家點啊？搶救緊。唔係試車嘅咩？點解會搞成咁㗎？點解啊？知唔知啊？仲未知啊？你都唔好咁擔心住啦，家強一定可以大步行過。招黎生嘅意思，將所有做過手腳嘅零件換翻晒出嚟。梗係啦，仲要快添啊！如果唔係俾人發現咗我哋嗰架車，令到家強出事就大鑊啦！收人錢同埋替人消災，喐手啦！醫生，我細佬點啊？病人喺發生意外嘅時候，由於頭部受到嚴重嘅撞擊，顱內血管破裂，導致咗嚴重嘅積血同水腫。我哋同佢做過手術之後，減低咗顱內嘅壓力。佢而家嘅情況基本上穩定嘅，應該冇咩生命危險。咁佢咪真係醒翻啊？但係佢顱內嘅積血仲未完全清除，而家仍然昏迷緊，所以我哋好難估計佢咩時候可以醒翻。你咁樣講即係咩意思？如果佢長期處於昏迷狀態而冇任何改善嘅話，好可能會變成植物人。點會咁啊？點會咁嘅？唔可以咁！家強點會咁啫？家強，你唔好有事啊！起身啊，家強！阿哥喺度，家強。家強啊，你快啲醒啊！我求下你快啲醒啦！青月，我要翻去車廠睇下。依家翻車廠？我尋日檢查過架車，一切都好好。點解今日會出現啲咁樣嘅事？我要再檢查一次，睇下邊度出咗問題。二叔，青如話你翻嚟驗車喎。我想知道家強發生意外嘅真相。車係要驗㗎，但唔應該由你哋做。點解？今次嘅意外好快就會傳出去，全部好容易會懷疑係我哋華捷嘅車出現問題，連帶未來嗰啲董事都會質疑我哋車廠嘅實力，咁樣對我哋日後上市好大影響。就係因為事關重大，作為技術總監，我要盡快拎出意外事故調查報告，以正視聽。問題呢個報告唔應該由我哋華捷嘅人嚟做，咁樣會俾人話我哋徇私㗎嘛。我打算請一班獨立嘅專家小組嚟驗車，佢哋嘅立場中立啲，做出嚟嘅報告會得到外界認同。你都講得有道理。由而家開始，我會封鎖車房，唔俾任何人出入，直至專家嚟驗車為止。文彪啊，你考慮得好周全，照你嘅意思去做。好。
知道啦。咁你同阿永彪啊，唔好成日守喺醫院先得㗎。你都要顧住自己身體，唔好太過辛苦啊。好啦，係咁啦。點啊？正如點講啊？介強係咪好啲啊？佢仲係昏迷不醒啊！而家已經轉咗去深切治療部啦。介強一向都好努力，係一個好踏實嘅後生仔。諗住通過呢次比賽，除咗可以幫我哋華捷上市鋪路之外，仲可以俾個好好機會去表現下自己。點不是？正如仲話永彪成個落晒型，青林啊喊到眼都腫晒，佢哋3個由朝到晚都留喺醫院度啊！執嘢，我上北京。哎呀，我知道你關心阿介強，但係你又唔係醫生，你去到都幫唔到佢㗎。我幫唔到介強啊，可以幫其他人啊嘛。而家呢次意外啊，可能影響到我哋華捷上市嘅。而家出咗事，我呢個做大哥可以唔理咩？我知，我都好明白你而家嘅心情，但係你自己行動又唔方便，你點都要問下醫生，你要帶啲咩藥去，或者做啲咩準備功夫㗎嘛？我已經打電話俾醫生啊，佢話我而家情況好咗好多啊，佢叫我唔好咁辛苦就得啦。你同我一齊去咪得咯？啊，執嘢執嘢。我都攰㗎啦，沖個涼先啦。沖完涼我會翻醫院㗎啦。你仲翻去？你個妹而家喺醫院陪住介強啊！我做阿哥嘅唔通喺度瞓覺啊？明彪啊，醫生都講過，介強唔知幾時先醒得翻。我知你好緊張個細佬，但今次我哋講緊可能係長期作戰。如果你唔照顧自己，跟住落嚟你點撐得落去啦？點解會咁嘅？點解介強會有事嘅啫？我真係冇用，我哋做阿哥乜都做唔到啊！佢有少少唔舒服，仲瞓緊，有冇啲咩緊要事？係咪一個藍色快樂啊？趕住要㗎，咁我盡快拎過嚟啊！拜拜。明標唔係話車房封咗嘅咩？青如，永標，我同你上咗寫字樓啊！我知你幫我攞份文件翻嚟，唔該晒你。係咧，你之前咪叫人封咗個車房，等啲專家嚟驗車嘅。係啊，但我頭先見到孔大軍同游星，佢哋搬走咗啲嘢。之前有啲雜物擺喺度啊嘛，我唔想阻住驗車，咪叫佢哋搬走佢咯。原來係咁。差唔多夠鐘去機場接阿爸阿媽啦。你諗住點樣同佢哋講介強嘅事啊？都未知㗎，陣間睇下點。哎呀！唉，真係年紀大啦，唔到你唔認啊，坐幾個鐘頭飛機鬼咁辛苦。哎呀，辛苦啲都值得啦，係咪？唉，賽車喎，唉，點解介強冇接機嘅嚇？梗係佢練車唔得閒嚟接啊！哇，練車緊要，喂，我哋去睇佢練車啦嚇。都好喎。車我哋睇佢練車。係阿媽。咩事啊？咩事啫？介強佢撞到車，依家昏迷不醒喺醫院。介強，點解搞成咁嘅？你唔好嚇我哋！介強，我哋啊！醒啦！你醒啦，介強！你唔好激動啦！介強啊！依家醫學昌明，一定有機會醒得翻㗎。喺香港仲好地地，好開心話俾我哋聽要攞好成績。點知而家又搞成咁？係我唔好，我唔應該叫佢賽車。放心啦，爸媽，介強一定醒得翻㗎。等佢情況好啲，我哋送佢翻香港醫。無論點，
我都要不惜一切醫翻好佢。呢件事咧，一定要徹查清楚。永標已經喺外邊請咗專家，成立調查小組。喺比賽開始之前，將出事嘅車再檢查下，然後交一個報告俾我哋。呢件事獨立調查好嘅，咁樣份報告就更加有說服力。介強而家昏迷不醒，如果查到邊個出錯咧，我實會追究到底。有意外在所難免，唔係一定要有人出嚟負責嘅。咁如果介強失手，唔通要佢負責咩？冇可能，介強唔會出錯㗎。咁唔係車手出錯，咁係咪話我哋嘅車出錯啊？二哥，如果真係咁嘅話，我真係難辭其咎。阿爸，喺出事前，我哋反覆檢查過架車㗎，證明性能良好，點可能係你嘅錯咧？咁唔通真係關介強嘅事咩？文石啊，我了解你嘅心情，但你要知道，賽車呢件事係由我負責。而家出咗問題，呢個責任我當然要負。我唔係咁嘅意思啊！好啦好啦，我哋無謂拗落去，拗落去都唔會有結論，都係憑空想像嘅啫。呢件事都係等報告出嚟之後，我先再講。呢塊係今次意外調查報告，好彩趕得切喺比賽之前完成。係咪機件出咗問題？報告指出，班專家仔細檢查過汽車嘅機件同現場環境，發覺一切正常。今次意外同飛輪完全冇關。如果唔係車出現問題，就係車手。你咪亂講啊！咁咪即係介強出錯。你細佬手車啊，你清楚過我啦。其實出事嗰日，介強嘅狀態唔係幾好，佢腸胃炎，精神好差。我唔想咁樣講㗎，但我唔排除因為咁樣導致佢駕駛失控，引致今次意外。你講乜嘢啊？介強之前係唔舒服，但係佢嗰日已經好翻晒，先至走去試車㗎。我仲見到佢跑完步翻嚟，鬼咁精神添啊！哥，不如我哋攞個出事嗰架車仔去復驗一次，睇下有冇啲冇辦法估計到嘅原因。如果唔係咧，咁樣對昏迷咗介強好唔公平。根本趕唔切，我哋一下晝比賽之前將呢份報告交俾大會㗎，邊有時間復驗啊？呢個關乎於介強嘅聲譽啊！你點可以咁草率啊？我都想保住我細佬嘅聲譽啊！華智嘅聲譽咪緊要啲啊！如果攞個車去復驗，一定趕唔切參加比賽。到時四圍都係留言，話我哋飛輪出現問題，被逼退出比賽，華智嘅聲譽大大受損。邊個承擔呢個責任？呢次比賽你係負責任，你係想保住自己嘅聲譽咋啩？好啦好啦，唔好嘈啦，大哥啊！呢件事點樣處理啊？我同文雄會有最後決定。青蘭，爹哋有咩幫到你啊？冇啊，我都係執緊啲 CD 俾介強，佢哋話聽多啲音樂會快啲醒嘅。淑女，唔好忍。如果要喊嘅，你就喊出嚟。喊咗會舒服啲㗎。介強應承過我㗎，佢話佢醒咗會同我講佢心意㗎，最衰都係我，係我叫佢一定要贏㗎。我如果唔係佢唔會試啫。最都係我啊！淑女，你唔好怪責自己啦。
係介強自己話要試㗎嘛，佢梗係覺得佢自己狀態最好先至去試㗎啦。唔知點解佢哋話佢帶病試車，狀態唔好。係啊，青林，介強上車嗰陣咧，你都喺度㗎。你覺得佢狀態點啊？佢精神奕奕，咩事都冇㗎。你肯定？如果我哋真係退出比賽嘅，人哋會點睇我哋車廠啊？之前係主席有交通意外，搞到下半身癱咗，而家又到華智嘅車手有賽車意外，昏迷不醒。我哋車廠真係好黑仔。咁你估我哋華智車隊會唔會退出比賽㗎？咁就好難講啊。不過真係咁都唔出奇啊。好啦，大家唔好亂估。我哋已經向大會報告今次嘅意外，華智將會如期參賽。呢次我坐住輪椅都上嚟同大家打氣，證明我冇灰心氣餒。我希望大家都能夠好似我咁樣積極面對。華智經歷咁多風浪，發展成今日咁樣，係靠大家嘅努力。希望大家繼續支持車廠，上下一條心，為華智爭取更好嘅成績。今日好高興大家能夠抽空嚟參觀我哋嘅比賽。一陣間我哋可以出到看台嗰度欣賞今日精彩賽事。據我所知，今次試車發生咗意外，而家個車手仲瞓喺醫院度。係唔係你哋嘅車安全出咗問題啊？為咗令到大家安心，釋大家疑慮，我哋已經成立咗一班專家小組負責驗車㗎啦。根據專家小組嘅調查報告，今次嘅意外完全唔關華智嘅車事。咁即係話唔係架車出問題，係個車手本身出咗問題咪？根據我哋手頭上面嘅資料顯示，應該係車手當日身體唔係好舒服，但係堅持要落場，所以先發生意外嘅。當然，我哋唔會排除其他嘅可能性。倪生，聽講個賽車手係你嘅細佬，矛頭全部指向佢，你冇異議咩？呢個係事實。就算嗰個係我細佬，我都唔可以徇私。既然係車手嘅問題，華智嘅參賽資格自然就唔受影響。我哋已經安排咗另外一位車手頂上。好，咁一陣我坐定定睇呢場精彩嘅比賽，睇下華智到底嘅實力有幾強。我哋會盡力而為。聽唔聽到呢首歌啊？係你最中意聽嘅歌嚟㗎，你聽唔聽到啊？我求下你啊！你聽到嘅話，你起身啊！我求下你，你起身啊！唔好瞓啊！又翻嚟恒生冠軍杯賽啦！最後一個圈，第一名衝線嘅係陳家樂，最後一個彎位，10周嘅華智車由第4位追上嚟，過第3名啦！衝線啦，華智車都得第3。阿爸，大爸，我已得咗啦！今次全靠華廠都要英明領導啊！仲有我哋嘅堅持啊！大哥，你令我好失望。你係話我接納咗專家獨立報告？你接受咗呢份報告，即係話係介強嘅錯，咁樣佢會做咗代罪羔羊嘅。我冇想任何人做代罪羔羊，我只係覺得呢份報告有公信力啫。咁介強就唔可信，我講嘅嘢就唔可信咩？我係根據客觀嘅事實嚟做決定嘅。事實，成件事嘅來龍去脈都未有時間搞清楚，你點知個真相呢？我覺得而家就算比賽完都好，都應該攞翻出事嗰架車去驗，還介強一個公道。文石，你搞大件事對我哋車廠有乜好處啊？你驚驗出架車有問題？咁你係咪想驗出我哋華智嘅車有問題，你先安樂啊？你就係成日都顧住華智嘅聲譽，而家介強昏迷不醒啊！你有冇理過佢感受啊？魏炳彪就話冇人性啫。
連你都同佢一樣，人命嚟㗎，大哥。文石，你做乜嘢啊？有嘢慢慢講啊嘛。啊，文石，我話俾你知，我今日坐呢個位，我就要顧全大局。今日呢件事唔使再討論落去啦。好，你係行政總裁，你話唔討論就唔討論。不過我同你講，魏永標呢個人，我冇辦法再同佢一齊做嘢。你既然咁重用佢，我辭職。文石，你冷靜啲啊，咪亂咁決定。文石，文石，文石，你做乜嘢啊？如果你嚟係勸我改變主意嘅，你就無謂嘥氣。我問你，你仲記唔記得我哋三兄弟點解要建立華捷？你講啊！為咗實現我哋華家嘅汽車夢想。咁好，同我返去。咁衝動，將來一定會後悔。我就係唔想後悔先至離開華捷。我呢世人已經做咗好多錯事，我從來冇諗過要犧牲其他人去完成我哋呢個夢想，因為咁樣嘅夢想係冇價值㗎。你相信我，大哥都唔想將責任推喺介強身上，只係根據現有嘅證據，冇辦法唔做咁嘅推斷。我冇你哋咁冷靜。當年我搞科網股，窮途末路。如果唔係介強飛車救我，我而家可以企喺你面前咩？仲有啊，佢係青林嘅男朋友。如果佢有咩意外，我點樣同青林交代啊？係咁好啦，以後你有咩打算，一定要事先話我知。你放心，我唔會亂嚟嘅。對唔住，車廠靠你睇住。你都勸唔掂阿文石，佢呢個人固執起上嚟，同你一樣。唔好意思啊，大哥。佢咁固執都係因為我，唔關你事。咩你嘅事，我嘅事啊？我哋係兄弟，有咩事嘅，梗係一齊分擔噶啦。文石咁堅持，證明佢好相信介強當時嘅身體情況係冇問題。你點樣睇法？我雖然相信專家嘅報告係客觀，但我覺得文石佢都唔係冇道理。飛輪嘅發動機係我親自設計，呢次意外到底係人為定係機器出咗問題？如果我唔親自查清楚，係唔會甘心。你意思係話你想復建飛輪？你唔會反對嘛？你最了解呢架車嘅結構，由你做復檢最能夠揾出真相。之前我唔咁樣做，就考慮到臨近賽車，我唔想節外生枝啫。你係咪擔心文石佢會感情用事，搞大件事，引起外邊更多無謂嘅猜測？賽車係為咗喺華捷上市鋪路，權衡輕重，所以我選擇咗將復檢呢件事押後。大哥，辛苦晒你，你仲辛苦啦。獨立小組嘅調查報告咪出咗啦咩？出事架車嘅機件全部合格㗎喎，咁啊點可以怪你？係咯。如果唔係我疏忽嘅，介強就唔會喺我唔知道嘅情形之下去練車。唉，而家文石都辭咗職。咩話？拉叔佢辭職？佢點會咁衝動㗎？我知道拉叔係唔服氣大伯同永標佢哋接受獨立小組嘅報告，但係估唔到佢因為咁而辭職㗎。好好地三兄弟，又會搞成咁。你唔
好擔心你拉叔啦。佢喺商場打滾咗咁多年，咁出去闖下，或者唔係壞事咧。我而家唔係擔心拉叔啊，我係擔心阿爸嘅。連佢都想辭職。家強出事之後，佢一直覺得佢有責任。如果阿爸辭職嘅話，我都唔想做。咁如果你唔做華哲嘅話，你可以搞4S 店㗎。有冇咁諗過？唔係啊，頭先我見你 sell 車 sell 得咁好，做4S 店咧真係好適合你㗎。咁都唔錯，係個好提議。你真係諗住離開華哲啊？我喺度諗緊，到底帶你邊度食飯好啊？冇理由食羊肉串當晚飯㗎。永標，永標，爸，做咁夜都唔瞓啊？頭先我發咗個夢，介強企翻起身，仲同我一齊跑步。如果呢個夢係真嘅，如果介強真係可以醒翻，我而家係得呢個希望啫。我知道好擔心介強，不過你身邊仲有其他人，你唔好要佢哋為你擔心先得㗎。我明㗎啦，爸，我會振作翻嘅。我知車廠仲有好多嘢等我做。車廠嗰方面，我想盡快處理咗嗰件意外嘅事。之前我想去睇下出咗事嘅飛輪，但係車房管理員同我講，架車已經拖走咗報銷。係啊。係我叫佢咁做嘅，唔好意思啊，我忙得滯，唔記得通知大家。成件事你一直都處理得好好。其實我都想件事快啲完結，我唔想俾人有話病，影響我哋華哲嘅聲譽。況且專家驗過架車流嚟都冇用，我真係唔想再見到架車。每次我見翻架車，我就諗起介強撞車件事。我明嘅。喂，黎生，大軍啊！大軍，你有冇搞錯啊？我俾咗錢叫你走嘅咯，你仲打你屋企？我都唔想麻煩黎生你㗎，如果唔係啲錢使晒，我都唔敢打嚟你屋企啦。我而家過嚟，唔好俾人見到你啊！Sorry， 黎生，最衰大軍去賭錢，搞到啲錢輸晒。如果唔係殺到埋身，我哋都唔會咁急揾你攞錢啦。點解明知架車改裝過，仲要俾介強上車？係你兩個害成佢咁噶？唔關我哋事㗎。咪係咯，我哋都唔知介強會出事㗎嘛。講到尾，我哋都係為錢做嘢啫。錢啊嘛，錢喺度啊！唔好再同人講呢件事。如果唔係，我唔幫我你兩個。魏太太，出事嗰架飛輪咧，拖走咗啦。咁快？係啊，驗完車之後，魏先生就叫人將架車拖走咗啦。呢度平時係咪擺咗好多雜物㗎？以前呢度係一啲好細嘅零部件，但係喺賽車期間已經清理咗㗎啦。你係話賽車嗰段時間，除咗飛輪，根本冇其他雜物擺喺度？絕對冇。魏太太，魏太太，係咪有咩事啊？冇事，唔該晒你。
聽見你哋後生嘅出事咧，真係心噏嘅。青如啊，做咩啫你？心不在焉咁。冇嘢。阿平媽，先生好嘢翻嚟。點啱睇完啊，家強？係咧，我見佢陪個仔成晚，眼圈都黑晒啦，咪叫佢翻酒店度唞下先咯。你又咪又係？家強都係為咗幫華哲出賽，所以先搞成咁。我哋都要負責任。對唔住阿爸阿媽。傻女嚟㗎，講埋晒啲嘢做俾姐，邊係關你事？啲意外嚟啫，要怪個天喺度玩我哋。其實最辛苦嘅都係青林，佢撐咗好多日㗎啦。你勸佢翻去唞下啦嚇。我冇事啊。仲話冇嘢喎？你好多日都冇點食過嘢落肚啊？你咁樣唔得㗎，家強醒翻都唔想見到你咁樣㗎。我已經冇晒辦法啦，撐得一日得一日啦。傻女，你爹哋為咗呢件事辭職㗎，已經好難受㗎啦。我唔該你小心身子，唔好要佢再擔心你啊，知唔知啊？有冇搞錯啊？佢咁冇記性，實出事啊！我唔理啊！我唔要喺車廠再見到佢，係咁啊！咩事咁激氣啊？車廠車房嗰個管理員咯，尋晚唔記得鎖門，唔係第一次噶啦。佢哋話佢好冇記性嘅。我哋華捷比賽嗰啲車全部都鎖喺入邊噶嘛，你話俾人選咗入去幾大件事啊？個車房管理員真係咁冇記性？佢成日記錯嘢㗎，我都唔知佢哋點請人嘅。咁點解咁少嘅事都要你理？個調查小組不嬲我跟開㗎嘛，我咪要理埋車房啲嘢咯。我都真係唔想理，每次入到車房，我都記翻起架飛輪，記翻起介強撞車件事。既然你話個管理員咁疏忽，你有冇諗過可能有人偷偷地入咗車房，喺飛輪度做咗手腳，令到介強出事咧？點解你會咁諗？我係問。有冇咁嘅可能啫？調查報告已經出咗啦，架車性能良好，今次意外唔關幾件事噶嘛。如果有人係專登去做手腳，可能專家都查唔到咧。份報告係獨立調查小組做嘅，根本就好難。份報告係唔會講大話，但係人係會講大話。邊個會講大話？我唔知，不過我都好想知，究竟成件事係咪另有內情？青如啊，你唔好諗咁多啦。如果件事真係有內情嘅，我比任何人更加想知，我比任何人更加想知道邊個應該為呢件事負責。而家瞓喺醫院嗰個，係我最關心、最親個細佬嚟㗎。我想去探下介強。依家間房得我哋3個，你我同介強。我希望你可以講真話。講咩啊？我知你有嘢隱瞞我。我見到你同尤星孔大軍見面，仲俾錢佢哋。介強之所以出事，係咪你收買佢哋改裝賽車？介強出事之後，你一直將架車鎖咗喺車房嗰度，唔俾人接近。但我見到尤星同孔大軍喺車房嗰度將啲零部件搬走，係咪你要佢哋將架車還原，等啲專家冇辦法可以查出真相？成件事係咪你一手策劃？喺你細佬面前，你要憑良心講真話。對唔住，
我累到家強咁，我而家每晚瞓覺，我眯埋眼，我就見到介強仲喺醫院度未醒，我真係好悔疚。但係呢個已經係事實，冇辦法改變。原來真係你做，點解你為咗贏你可以咁唔理後果啊？真相唔可以講出嚟㗎。我為咗賽車花咗幾多努力，我喺華捷咁辛苦先建立到而家嘅嘢，我唔可以因為呢件事嘅牽連，令到我冇晒所有嘢㗎。介強而家瞓咗喺你面前，你到咗依家你都仲唔講真説話，你對得住佢咩？你唔好逼我啦！介強而家仲昏迷緊，如果我話俾人聽呢件事係佢做嘅，佢名譽係掃地㗎啦！你話咩話？係介強改裝賽車係佢嘅主意。佢份咁忠直，佢絕對唔會做呢啲嘢㗎。愛情真係可以令人麻木。佢應承咗青林，話會攞個獎杯向佢表白，所以呢場賽車佢一定要贏。你一早知道，咁點解你唔阻止佢？我有，我勸過佢唔好咁做㗎啦。佢嗰陣時冇出聲，我以為呢件事已經完咗。直到出事之前，我先知道佢夾埋尤星同孔大軍改裝賽車。我趕到去，佢已經出咗事。你講嘅都係真話。介強係因為我先會參加賽車，我唔可以俾人知道佢做過呢啲事。佢冇晒名譽喺車壇，冇辦法立足㗎啦。所以我俾阿某費佢兩個，叫佢哋將架車還原。但係唔係佢兩個俾介強去試車，介強根本唔會出事，所以我忍唔住打咗佢兩個一身。但我最原諒唔到嘅都係我自己。點解我冇好啲睇住介強？點解我唔阻止呢件事發生？青如，我做咁多嘢掩飾呢個真相，我就係唔想介強名譽掃地。我求下你唔好將呢件事講出嚟。志明，架車喺邊啊？喺嗰度。個發動機俾人換過。你肯定架車有人落咗手腳？冇錯，有人狸貓換太子，喺專家檢查之前將改裝過嘅車還原。可惜佢哋百密一疏，唔知道我喺原本嘅發動機上面做咗記號。唔怪之得，連專家都查唔到架車有問題。如果唔係及時揾到嗰架車，真相就永遠石沉大海。我又查到另外一個消息，車房封鎖嗰段時間，有管理員見到尤星同埋孔大軍出入過，仲運走咗啲零部件。咁樣可能係由佢哋負責改裝賽車。照計佢哋係受聘於車隊，勝負對佢哋嚟講係冇影響。除非背後有人主使。你話係邊個會咁不顧後果，非要人哋做比賽？由始至終一直鼓吹搞賽車，幫華捷上市做宣傳嘅係邊個？喺意外發生咗之後，堅持要用專家嚟做調查，而且仲封鎖個車房嗰個又係邊個？你又話黎永標？而家所有嘢都係我哋嘅推測，都未有證據證明係永標做嘅。講得啱，我哋一定要揾到尤星同埋孔大軍，問清楚佢哋，唔可以冤枉好人。我已經去過尤星同埋孔大軍屋企查過，佢哋已經搬走咗。問嗰啲鄰居又唔知佢哋去咗邊，連啲同行都揾唔到佢哋，好似失咗蹤咁。揾唔到尤星佢哋，咁個賽車意外嘅真相就冇辦法查落去。阿爸，志明，
係咪查緊賽車嘅事？你係咪知道啲乜嘢？阿爸，你唔好再查落去，你就當係意外啦，好唔好啊？我身為車廠嘅負責人，如果我唔查落去，我咪好唔負責任咯。據我所知，架車係俾人改裝過。係啊，架車係俾人改裝過，但係唔關永標事㗎，係介強叫人改裝架車㗎。介強？點解係介強啊？佢應承過青林會贏個獎杯翻嚟，然後同佢表白，所以唔理智底下做咗呢件傻事啦。係永標話俾你知㗎。永標知道咗呢件事之後，佢又想去阻止介強嘅，但係已經趕唔切啦。阿爸，其實永標咁做，除咗係保護咗介強之外，仲係保護咗華哲嘅聲譽嘅。你唔好怪永標啦。清如，有冇諗過，如果係永標講大話咧？點會啊？永標咁錫介強，點會改裝架車嚟害佢啊？如果永標心急要贏，冇顧及到介強，永標唔會呃我㗎，絕對唔會，我好肯定。我係話如果真係講大話咧，冇可能啊！如果佢真係咁做，咁即係我睇錯人，嫁錯咗人。我話如果啫。